少爺啊，咩事啊？頭先我喺出邊打交幾好睇啊！火阿貴揸住一隻大鑊噃，得！仇家莊嗰啲人俾阿貴得到好似個污糟貓咁樣，我又揸住隻大鑊鏟，得佢哋喎，哎呀幾好睇啊！為啲咁嘅事打交，有乜好睇啊？你唔識睇就話唔好咯。放家快見水